你好啊，又係我啊！轉個頭就過嚟拍一個低密度嘅屋苑。咁佢呢間呢，就唔係筍咁簡單啦。講咗價錢先，就係590萬，連一個入契車位。面積唔記得咗啊，因為新手啊，我轉頭問翻我師姐個上面積幾多先話你聽啦。開唔開揚就你自己講啦，我唔講啦。唔好成日話我哋 sales 吹水，又話點樣開陽光猛啦，係嘛？而家今日係暗，係嘛？暗天，而家個露台影出去，開唔開陽光唔光猛，你哋自己話翻俾我聽。歡迎喺評論區留言。嗱，整晒個廳俾你睇先，大唔大你哋話算數。樓底呢，我估計大概係8尺半至9尺到啦。閣樓就做唔到㗎啦，但係就算一個6尺或者6尺半嘅人呢，都唔會覺得有壓迫感咯。廳影完啦，唉，我其實如果你要叫我示範，我可以試下喺個廳度。我諗我如果係自轉嘅話，我諗轉14個自轉到啦，可以轉到出門口嘅。大唔大你哋自己話下。廚房未睇過嘅下，我同你哋一齊睇嘅。煮食爐基本嘢啦，發展商家電基本嘢啦。個微波爐雖然舊，不過唔知送唔送俾你㗎嚇。你嚟睇啦，我再幫你問。星盤就好正啦，呢隻星盤而家買少見少，因為洗完擺啲碗呢，佢線水線得好正。後邊個窗呢，就天井位冇乜好睇㗎啦，你要睇都冇辦法。咁轉過嚟，我哋睇一睇呢間細房。呢個係淡蘋果色嘅油，應該通常之前就係俾小朋友啦，多數係男仔咯。如果女仔係粉紅色咯。依間就係正常第二間客房啦，大少少啦。正常雙人床加個普通衣櫃 OK 嘅。如果單人，喂作死啊！原來仲有個天台㗎，呢個價錢包埋天台同入契車位啊！個天台好恐怖啊，係大到好恐怖啊！洗衫晾衫 BBQ 係嘛？中秋節喺度搣住嚿月餅，攞住梳香蕉，整住個楊桃 feel fit 啊！大佬望住個月光，你睇下嗱，正常個月亮夜晚就咁樣嘅，抵唔抵我唔敢講啊，但係大一定夠大，呢度4-5個人都夠住，多謝晒。